其實可以睇下先，睇下可唔可以擺呢度先。係啦，我哋今日咧就唔係 happy life， 我哋 happy rehearsal 啫。我哋係冇？誒，咦，又唔得喎。要真真只腳啫，而家斜啲，而家斜啲咧。我哋而家咧係喺度，我哋而家喺度做啲咩咧？我哋而家就係喺度練歌。好啦，擺好個先。我得嘅。我手都抖。
Thank you.
Thank you.
好啦，因為頭先咧有呢、這、一個有 Joey 咯打俾我哋，所以咧我哋要去食飯啦。